齊都唔一定跟住開車。搞笑嘅。你睇咩？邊個咁似 U47嘅聲？啱啱得7232天賜 C 出嚟26P。哦，唔係啊，借車啊，我哋嗰部借車嚟㗎。唔係你會發現咧，借車咧一定你永遠都係抌走啲低座。你講嘛？你嗰邊永遠都係抌低座就。咁唔同咧。佢攞嚟。唔係咁單層換低座嘅，我話你。咁你單層換冇威品咩？短筒，我有諗過會換短筒，不過以九倉性格都係唔會換走啲短筒。唔係，其實而家基本上佢換車都係將S 同 U 嘅全部短單運走晒㗎嘛。因為 S 同 U 唔需要㗎嘛，但係 L 要㗎嘛。KL 都要㗎嘛。其實 L 可唔可以用長？點講 ？L 可唔可以用長過埋嘢？L 可唔可以用長嘅咩？你講 ABC？啊，應該唔得。唔係 ABC 即係 A 係 ASC 唔得。咦？我628後備前。唔係，我覺得咁嘅。唔緊要㗎，反正最後出嚟嘅係，即係借車嚟講，其實係 win-win 㗎嘛，對大家嚟講。邊個啊 ？Go to school by foot。Go to school by foot 我唔知喎。你知我有諗過咧，揼字軌啊嘛，揼晒全部成嘅非專字軌出嚟。你係咪個 hotspot 啊？唔使。哦，呢個好似有。啲大小計有。30分鐘。唔似有貼紙，但係有咪得咯？但會唔會你後面有架98㗎？唔知是但。是但咯，你去到翻後啊，成架車㗎啦，有係咪先？但係好似要重新 connect 過。嚇！其實628呢個先，話説 Christmas concert 咪早放嘅，放幾點你有冇印象？冇。係1點定3點？而家點解通常呢啲 half day 㗎嘛？咁嘅？係即係早放定係 half day？冇人講。Christmas concert。你講rehearsal 嗰日定係真係嗰日？真係嘅。真係嗰日冇乜印象，但係印象中好似half 啊！印象中就 half 嘅。我希望翻 full。咁你 full 係追車好啲，但係你又 full 梗係唔係啦！我嗰日我放學，我要去 Winband， 2點半到4點啊 ！Interflow 啊，比賽啊！哦。即係我2日都要留，冇嗰日追到車。咁啱2日都係1日比賽1日表演，即係比賽完就表演。即係我講多次，即係我17號比賽，18號表演，19號half day， 20號比賽。我提你上年嘅20號係 half day， 點解我記得一位？我淨記得呢一個，雖然好似部車都消失埋啦，聽講。4427係退定？退㗎。你唔係話被退添邊個？係啊，我覺得同時呢個天氣喺呢啲地方出現，總有一種唔同嘅 feel，你明唔明？我哋1個鐘後落到佐敦，1個鐘佐敦，過唔過到佐敦？過到就得，過唔到就我諗緊佐敦添。萬一有咩問題，好得228好啊嘛，我覺得係咪先？得288好？有得2就係，冇得2就唔係。應該等3個字左右咯。3-4個字度。得49行李，49同一條唔知咩行呢度啫嘛。一條係一條啊嘛。仲有一條㗎。但係9期牌就得一條。唔停呢個站嘅，仲有一條係，有一條係經呢邊唔停呢個站嘅。咁停呢個站係乜狗嘅？我覺得係咪0E啊？我冇。0E 都0E。冇咩人着邊嘅。全西啊嘛。唔係，如果0E行到嗰邊，梗係邊條9期線咯。9期。咁唔係講下 EF 298 EF 唔係另外嗰邊嘅。E 係。總之有一架797。哦，唔係一架新蒲崗，一架日裝。
雖然我覺得方程設計好失敗嘅，點解係啊，遲啲我長東嗰邊都係咁啊。買你你冇下雨咩啊？佢長東大型總站啊嘛，但係你長東開，咁你行營東定行裕雅？你有諗過呢樣嘢？因為佢益咗自願嗰站車啫嘛。咩啊？佢益咗自願嗰時間，因為你而家唔使係啊，一個唔係營禧路，你俾咗營禧路服務你而家就好難，你直成個營禧路飛走。成記唔係營禧噶嘛？有都要停營禧噶嘛？而家係啊，你因為你而家你要點兜都要停營禧噶嘛，但係你長東開之後，你又停唔到營禧咯。咩啊？係呢條線，不過算啦，我覺得呢個路係碌車。唔係，但係雖然我哋有部咁靚嘅車，我覺得另外大眾有啲人冇得好49用 B8唔算靚。唔係，但係部車自己靚噶嘛，唔係49用 B8靚噶嘛。呢部咁本身49就一定用呢啲車嘅，咁佢如果每日都係攞呢啲車嘅話，咁我咁點樣？即係你睇下攞住部靚車，咁其實佢可能日日都攞呢款車。唔係 performance 上嘅靚啫嘛，我哋以前。未必。其實我麻麻地 B8。我係嫌佢太靜，冇乜嗰種 feel 㗎。你明唔明？靜，好靜。AED 又有啪啪聲。BED 咧，冷氣有發。冷嘅都係有冷氣聲。咁 CED 咧就真係靜。係點解你冷氣咁靜 DED 係仲靜。點解你啲冷氣可以冷到成咁紅？係。EED 咩嚟嘅？我未聽過喎。FED 唉正喎！今個禮拜爭個 AMAP 就考大，不過 AMAP 都笑死冇乜信力。276P R W 325.8天上位，佢嘅751仲係天前，係抵佢。佢點追啊？追唔到。冇可能，所以咪就係笑佢咯。冇可能。天池喎，天池喎。所以咪有人就不停招咯。咩啊？佢唔係269，佢唔係追269P 咩？佢咁唔係嘅，兩部都得嘅。但我寧願269PO。咁係。其實我想揾日我去搭269M ATS。有少少。我一直都想搭佢嘅，你幫我冇嘅。優先用車4.1去睇，為咗賺差因素，我必須要。應該咁講，你要揸蝦咧係應該用快廠燈，唔係用4.1。唔係，其實為咗營造我有突然間就搭到個位車度。你要有車人我冇搭過咪先？唔係你問我你有冇搭過位車？應該冇，因為我冇位車。哦，呢個係正確。多謝你。喂，咁我就好誠實嘅，係咪先？我又覺得。咁事實上就係如此嘅，所以我講話。我想有冇發現咧？咁我中意呢一隻紅色 interior 嘅嗰個床嗰隻白色，你覺得個上層好單調嘅？我覺得我中意帶床嗰隻有缺點。發毛。喂，我見嗰啲床咧，成個上層一片黑色嘅邊咧，我覺得其實好唔好心嘅。算得呢啲。其實好日常啫。其實係。我上次好似影到。影到，唔係我上次係冇俾條柱向。我上次係795叉，跟住我忍痛。而家個4部都冇乜人追啊！我係唔準備12個，我唔準備12個3出油啊！你啫。你有邊度啊？呢間？啟瑞啊！啟瑞轉車站。啟瑞轉車站唔係得份嘅。冇12個3。嚇！冇人點樣揸？佢個八達通就12個3嘅，但係成幾次都轉過啦。未必，我之前俾成記揈過，成記冇轉到，然之後我硬食，我又冇睇嘅。車長整留意㗎嘛，通常會出，但係車長冇留意就抵佢。啊唔係12個8啊，唔係12個3。加價之前咪12個3。但係12個8出去其實我覺得好貴。12個8係一個站，仲要唔係長到一個站，呢度一個站。冇人睇啊！冇人睇啊！哦。唔係因為你98好多人上，你唔會真係買尾㗎嘛。咁唔係，你碌到一個點嗰時就係㗎啦。咁啊，即係呢個碌極有限咯。即係至少佢識做咯，我覺得。98呢個站3-4分鐘走唔甩，一定行啊！呢度我仲記得嗰時290 B 喺上面5分鐘。即係。係。我試過停一個站停咗10分。咩站？唔記得咗。
因為我記得嗰時係點咧？本身咧，我同阿開哥就大概車程十個鐘。因為我試過咧搭啲車，你有冇試過搭車壞車？搭巴士？我試過好多次搭車壞車。你講壞車過客定唔使過客嗰陣時？both。我試過冇過客，跟住我試過嗰次搭215佢停完佢上路吸咗出去，突然間擺低，跟住全世界塞住啊！佢吸到出去條隧道。1線定2線？前面係行唔到嘅，即係前面完全冇車嘅。即係佢成條風咋？係，佢成條塞住。跟住因為即係佢 cut 出2線啊？應該係。你知我試過點啊？架800K 扭入沙中啊嘛。哦，嗰個位。跟住佢讓嗰邊轉翻出嚟先啊嘛。然之後佢就停咗喺呢個嗰個即係打斜嗰個位。做咩咧？唔係，但係點解我會咁樣講？唔係因為我記得嗰次咧，架車大概擺咗。咦？6嗰樹成出邊啊？係啊 ，interesting。我同你講過次，因為點講咧？佢係成架車懟晒出去，跟住懟咗成5至10分鐘之後，但係冇車出到嚟㗎嘛。跟住我入翻條啟水，成條啟水滿嘅。笑。冇其他都要開喎。啱啱。不過佢會早過我哋出。咁應該係。一定啦，佢嗰度讓線嚟嘅啫嘛。直出咯，雖然唔同線，即係其實都唔講。嗰部幾億下set 咦5344甩真係5344甩咗個。5344嗰個高拍喎。5344 5132嚟喎。係5132嚟㗎。哦 set P 喎，咁1個。係啊。1個，我以為 W 喎。啱冇話高拍過。咁真係1。呢架車入坑口全圈㗎嘛？係咪全圈？唔知啊。幫我啊！其實咩叫全圈半圈？半圈咪即係一邊入另外一邊出，跟住轉圈咧就同一個位出入。係啊。有一條線係要自轉有一大哥啊！咩啊49入圈。啊？邊個？哦 interesting。你下49定黑北㗎嘛？係咁啊！招線係咁嘅。咁招線有咩正常嘢嘅？係話俾乘機就唔會入到坑口嘅。呢個14個7得嘛？係啊。我啱啱入到價錢，應該係。咁其實我今日都搭咗。我淨係搭咗8蚊嘛，已經冇㗎，已經夠。我諗緊嚟緊呢，因為呢個禮拜係。我想挑戰2025搭晒全部馬場車，有冇可能？咁你跑咁多次咪應該得嘅。我覺得有啲難，我仲差好多。除非你次次去嘅啫。係。但係你同埋咁遲啲好似又跑埋啲日馬喎，跑埋啲日馬或者係101R、102R都幾早開考，因為平時跑埋啲跑夜馬噶嘛，應該好似去賭馬咁。你知道咧有一條線咧叫坑口圈轉3圈半。3圈半。咁唔易嘅。298 2F 3圈半。啊唔係喎，以前3圈半，而家唔係，而家改咗。呢度1圈，係兩圈啫，而家改咗。呢架車點行啊？即係點啊？青衣，即係。22蛇22蛇，差唔多啦，22蛇呢條費事。升級22蛇嘅都升級㗎啦。未必，我哋搭嗰日咪唔升級。唔係，但22蛇 E 車鬼嚟㗎嘛，最近佢升級緊。我哋搭嗰日咪降級咯。降級呢樣嘢，即係你要運氣吹，運氣吹咯，你有時即係唔講時候有時。咁你問我咩即係？但係其實 A 車好 E 車凳同 A 車凳。都係我根本乘機燈其實就好錯嘅，我都覺得。至少乘機冇快手法。咩講？我覺得乘機冇快手定已經走。點講啊？我自己中意做9記燈多過乘機燈，拉下出喎。9記燈好錯咩？好錯嘅乘機，冇分。你問我唔係，我中意乘機燈多啲。你覺得乘機燈唔係好坐咩？我覺得呢嚿乘機燈有啲線啊！咁燈唔使黐㗎嘛，我覺得。
我有時嫌呢個太似嘅呢個東西，爭啲問我啦，即係我覺得好重要嘅一樣嘢。你挨落去舒服㗎嘛？呢個有時我覺得反而呢個產品明德村，呢個唔係叫明德村，可以叫咩啊？將軍澳醫院。呢個唔係，唔係點解我記得我上次搭過216 M 喺度自住，我唔明點解216 M。啊！你邊條線停完入邊要停呢度？我216 M 咯。錯，如果你 M 唔停，唔係216 M 係，如果你 M 唔停呢度，佢停呢度。唔停。係，我有印象停嘅。我係想搭你297，啊唔係297，改咗之後買98A。啊，216 M。我搭埋98A。216 M 唔停對面呢個。296 M 唔停。唔係，我最記得216 M。296 M。我最記得216 M 就總站入邊咯。點解我記得咗我搭過？唔係9187。咩係296 M 唔停？係咩？我而家先知。你問我冇乜印象咁啊成。不過呢度轉同燈籠仲有幾耐？仲有幾耐裝得？差唔多啦，都裝喎。10月25號晚。今日幾多號？今日嘅日期係21，即係呢個禮拜。但係佢封一晚，只會住住封閉，封閉好難搞喎。改到咗成扎色兜大邊度？你有冇睇 iTop 咩？iTop 有4間。哇！點改？冇乜印象，我只係兜大。點呢個關閉都好難搞。我印象中好似啲車係佢兜大圈真係好大，唔係啊？圈下。我印象中好似話見過有，好似話乘機改路係啲車行坑口度影業到。正常。但我冇乜印象佢實際係有咩事。咁講好清楚。咁你即係米八，有冇機會搭到米八上去？但嗰度冇 band，行都行唔到啦。common sense。都計要行到嘅91B 就91B 91M 就行咗咁行。咁唔係咁方便派車行都唔便啦。講起91B，我應該會揾日內搭。91B 其實除咗個科大入邊有，咁快上公路，香港直出得嘛？係最近嗰站。呢個站呢個叫乜領域嗰個，或者係叫因為喐呢個好似唔係喐明，呢個係中明，中明啊！喐明係後邊啊！係咪？我分喐明都唔幾學。好勁啊！ETA 冇車，ETA 話冇車就冇車㗎啦。我竟然聽到呢啲鬼話，我真係多謝。果然係喂，真係單方嘅指數，單方嘅指呢個上咗水啦，原來。原來ETA 喂你嗰個唔同嘅PY 135啫嘛。係咁嗰個你參考講參考夾嗰度 D 又唔多夾，多條叫 A 啊嘛。D 唔多夾嘅咩 ？D 唔算多，真係。係咩 D 唔多。？D 啊，都唔夾喎。係。搭好多次嘅咯，夾真係多。咩 ATE Mark 1 Mark 2喎 ，Mark 1好多 Mark 1㗎嘛。呢個唔同，呢個我就 ATE Mark 1喎。所以證明。以前成日搭過。咁以前同而家都唔同啦，以前多夾嗰樣。哦，咁你冇搭過就咁嗰個分別話以前嗰夾啲多 ATE 嘅都得嘅，我亂講。咁啊係，你都冇乜可能搭到。唔係話冇乜可能搭到，其實我唔希望呢啲嘢，甚至話嗰時都唔係掛鈎。我嗰時都唔係掛鈎，都希望呢啲嘢就係咪先？我有印象，我第一次搭 ATE Mark 1係咩？我有印象。咁我都睇297。咁啊？你問我？你上次點解我知係297？十車。唔係上車，點解有個窿嘅？我就知係297。而家好似好慢。我前嘅事。平時上張相唔係100嘅咩？19分鐘就
18分鐘入隧道都 OK，25萬。係。而家唔係即係98可以兜埋坑口嘛？其實唔係，因為98咁多埋。食埋298，即係咁樣講啦，非凡。等陣先，我唔覺得有個必要98又唔係做唔到非凡。咁啊佢都至少半車啦，雖然話條數非凡條數唔係特別靚，但係我覺得唔會好差。呢個合拼好多線都可以，好多線都我係諗住合拼可以做多幾水嘅啫。其實你做多幾水啊，你都冇乜用㗎，冇咩分別。咩啊？你食咗條298 EF 佢，咁你然之後仲有花灑點搞298咯。咁唔通你298全入咩因子？係啊，差唔多㗎啦。咁你問我中醫醫院喎，但係你問我中醫醫院298全就差唔多。其實唔會咯，你點解入去特 EF 嘅啫嘛？就係唔係？因為 EF 你有部分你成個晏晝要兜一次工業村，咁抵佢死咯。所以應該都係298全。其實佢仲可以食多一水坑口都出觀塘。其實我覺得冇呢個必要。第二坑口出觀塘而家，但係我覺得冇呢個必要咯。其實冇。搶客啫嘛。咁你搶客都冇。你而家觀塘翻坑口班友搭 A29，咁你搶唔到幾多㗎？搶到邊個搶到？同埋你況且其實 A29咁搭嘅又唔係多。都唔少。唔係，但係其實真係唔多。22有咩嚟㗎？嗰個60啊。哦，係會嘅。呢度唔係60，唔係人哋咩？我覺得以為佢行張 Sir 有電巴先。將軍澳都冇電巴線，將軍澳有好多條線批咗電巴，一直都唔排，唔知點解。你點知啊？批咗。批咗啦。你點知批咗嘅？批佢嘅廣告啦。咁你唔會，我唔記得呢啲嘢嘅，我俾你碌住㗎。咩啊？90、96、97批咗，唔係96、90、97批咗㗎啦。咁批咗又點啊？批咗又唔行，咁其實唔夠。但係其實我覺得90、97應該。其實我唔覺得有線應該用電台路線，唔應該有電台出現，因為冇呢個需求，你繼續買 MMC。批咗咯。繼續買 MMC 㗎，買多幾部米三咁咩？你米三好咩啊？但係你米三嘅嗰個問你，咁你 CBN 點解要俾真錢去買嗰個叉電措施？你問我啦，咁其實 variety 真係講隻劇就係為咗種類嘅啫嘛。咁咪係，咁你一樣咯。咁你九記真係商業頭腦下，唔需要揀呢啲嘢。同埋你九記計嗰條數，發現電慳過油咯。其實我就唔覺得電慳到過油，你問我。可能 AED 未必，但係 BDD 有可能。你問我。你叉電其實好貴。唔係你叉電，你就要供電㗎啦，變咗。一電係要供㗎嘛。但係電應該平過油。其實唔係。而家油費升緊咯。但係你問我電車其實電到 long run 其實個 cost 有。Oh shit！咩啊？呢個工業村啊？唔同啦。唔記得咗。但係講翻啦。我唔記得咗工業村，今日有排塞。其實唔係。要塞多次290E嗰個地用喎。290E 行觀塘道。啊，唔係，我哋係落橋，所以唔影響。我哋唔行麗港城落橋，深陽。麗港城嗰個位塞啊嘛，仲290E。但係唔塞到個啫。但係其實我覺得有樣嘢搞到㗎。其實如果呢條唔係招標嘅，我覺得應該行個象牙。其實唔係，呢條係招標，只要唔係雲吉冇心玩嘢，呢條盡神咗行咗張南。唔經坑口都行張南。但係咁啊冇行啦。唔係點講咧？都係。其實張南冇乜優勢，除咗東水車之外，東水車路真係。遲啲中T2車真係有優勢。而家冇啫，遲啲就有。T 有，中九鋼都有㗎。中九鋼遲啲咪有優勢咯，暫時冇人。除咗東水。其實我甚至中九鋼有 potential 玩2197。仲有邊條線係呢個目標？冇乜印象，好似冇咁滯，除咗49之外。33人萬呢邊？E22嗰啲，E22嗰啲巴士，佢淨係講成自轉要上翻去啫。好似唔得嘅喎，最強係唔可以咁。E22好似係，唔知22行麗港公園幾點？11354，54都係24分鐘咯。偉業街幾深唔知喎。暫時睇咗話。有冇 TA 啊？佐敦。佐敦 TA，你不如睇下個死叉發唔發作喎。青衣段我唔記得。暫時睇緊就咁樣。咪
我要learn 你唔好啊，sorry sorry。你睇嘢，其實你點解你 show 到呢啲嘢嘅？點解我 Google 咩 show 唔到？你唔係唔識着咋？可能係我唔識做，跟住你落到青褲教我點做？哇，色情感啊！青衣唔得，哇，青衣都濕喎。荃灣呢度都濕，7半應該差唔多。7半咁我行到出去馬會19咁差4 2咁要跑嘅。但係7半有個49M。係隔住49M 其實係咁。想食啲 M 突然間。入閘後車廂。早知牛頭角買啲嘢食啊！你牛頭角嗰啲嘢，你牛頭角有1分鐘買嘢食。夠啊！唔係啊。死啦！我完全記得前啲嘢想講。我想問你啲嘢。終於有。仲明遠有分段咩？考明點解好似好？得啦。啱啱佢彈過一次仲明遠啊！應該係卡到手咁撳。T74啊，係咩啊 ？T74。哦，74P 嘅。74P 嘅團隊我低咗下。OK。翻觀塘嘅下飯車，你可以試下揾日搭嘅。開1820報鐘，105咩啊？咁你搭74P 咁同即係271B。話咩？觀塘版271B 啫嘛，唔係咩？唔係。係。梗係唔係啦？觀塘嗰度74P 都唔想款。但係74P 咪又係其實佢同一個 idea 嚟嘅啫嘛，其實真係。咁點解你唔叫74X 白色講法？唔係，OK， 271B 係271多咗個白色角。點解又見到個蛋40嚟講成？我唔知點解好似有啲 feel 係啱啱嘅大條。你明㗎？我講我講T74開幾條？1750。應該差唔多啦，1750。你睇55啊？55啊！我覺得似55。我朋友就係咯，1755一班啊嘛，我哋搭過T14嘅咩？咩啊？收紅。嗰部嘅算啦，我唔再去唔曬啦。我唔係想再去唔曬。邊個叫你貪得意搭車過去？其實唔係啊，錦上路嗰邊嘅啫。咁唔係我梗係過大埔區嘅。其實我都知係可以過大埔區，亦都有諗過過大埔區，但係我又懶得重過馬路啊。過對面站咁咪冇得冇咯。過得錦上路有冇用？其實我唔係我唔係嫌棄錦上路呢樣嘢係有車好幾舒服，只不過我覺得唔同就係好偏僻啫喎，我冇錯啊。唔同就係偏僻，唔係第一日都唔係第一日嘅事啦。其實我唔明點解 T74要突然間做林錦呢件事咯。要做咩啊？林錦公路。其實 RPP 唔係啊，其實咪根本其實不如叫佢做一條64P 或者192唔係。其實呢兩個氣質，你咪當 T277咪64K 收一部。勁。64K 收唔係，咁如果係 T277係咪應該收咗個70K？個咩啊？咁唔係㗎，你揾條兜到核爆嘅北區線都可以話收到個70K 嚟㗎。例如673D 嗰種，你唔係斷片啊嘛？你冇有咩？冇啊！冇驚，為你係咪先提醒你？依個舊膠啊嘛，黐住喺度。哦，原來係咁，點會有個膠？笑。咦？我除咗開始播。應該唔3號冇乜啊？好似 X42C 今日唔會加班嘅，黃生。咦？A12現場俾車嚟咩啊？A12現場俾車。A12。係啊。尾車？現場俾車智能。食屎啊！咁冇人嘅。現場每人有機會領喎，都等我哋知俾車智能嗰啲。你知我係食嘅我嗰啲嘛？係啊。點算？OK N960加班，唔係加頭車，係 N960。係佢個加班收幾錢？咩啊？開幾點啊？佢加5點幾定係？我覺得 N 車嘅合理。你問我 N 車嘅合理時段係
1點至凌晨2點半左右。冇咁少，12點半啊。其實12一點咯，其實1點差唔多，呢點都1點未車㗎，好多都。話説咧 Area One 好似 check 咗，咩啊？有好多班都係同我哋一齊去嗰個垃圾鬼地方，好似話有8班。其實我唔明呢啲地方有咩好玩。點知我個班決定6好似係六 B 六 C 六 E 六 F， 然之後啊唔係6 F， 6 B 6 D 6 E 7 C 7 D 7 F 係10 G 2好似。我同你講樣嘢。點啊？我嗰班原來乾一口鐘嘅溜冰嗰班係我個班嚟。我知啊，我琴日已經知啊。我唔想去溜冰嘅。笑死！雖然話元芳有咩下場話聽咧，唔好要講呢個真係搞笑，去溜冰。唔係，我唔識得，唔係喎，15P 啊唔好 P1P 位手皮。咩？但係你哋班冇人反對咩溜冰？我哋原本去 Rise 嘅 Rise 仲衰。Rise 好啊溜冰。我唔想去 Rise， 其實 Rise 係咩？跳彈床咯，成日都彈床。淨係得彈床。我唔想去個成日都彈床嘅鬼地方嗰啲。但我寧願 Rise 多過溜冰。唔係，咁唔通我去西上搭下環早班車咩？你散幾點先？2點到3點。咩啊？2點3點。即係幾點？我唔知啊。我散2點半，我諗住入去搭下長東3 4。乾唔乾一次啊我散2半 U 定3 4 2半燈。呢條線上搭好耐。點啊？呢條唔係呢啲嘢，已經俾人問我去咗邊啦。我同佢講未放學。咩啊？我同佢講未放學，佢同我唔講。點解咁快問你去邊？而家幾點啊？6點咯。6點啫喎。我6點個工人都會自動地問㗎啦，我唔明啊，仲要好早嘅嘢都留。笑。你唔會啊？唔會。可能7點先打你。我唔明你咁多做 WhatsApp，我仲要喺嗰有老豆老母問你，而家自己 DM 我嘅。笑死。呢個咩事啊 ？ETA 36程度咁快？即係佢過咗佐敦喎。前車。我知，即係過咗佐敦咯。係啊，前車。咁快？我幫你督下前車邊。過咗佐敦嘅喎啫。前車仲有12分去到長安。黐線，咁快？有咁快啊前車？仲有36分鐘到。我哋架車仲有1個鐘去到清城嘅。大概1個，大概1:10清府園啦，暫時。OK。但照計塞埋車都唔係㗎啦。點啊？即係前車幾點翻到去啊？36，即係當整點啦。整點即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6點。當你135啊？135左右，135。唔使個半鐘，咁先。前車130到。好黐線喎！唔係，但想話幾靚喎，入邊個天。哦，聽日落雨。其實我冇所謂，聽日落雨。聽日嗰個時間咯，今日追嘅車，聽日都唔會追嘅。唔係話我。雖然話我聽日想追，我追唔到。除非不過都係。其實我有諗過聽日出3P。我話3P，我係想搭東西覺得，我唔可以一個禮拜追咁多車先講啊！我諗架車過咗佐敦，我先會翻屋企都下午。3號強風新你嘅25X 今日出價標，意不意外？驚不驚喜？呢啲係咩？啟瑞竟然50 ，OK。啟瑞50，因為10嘅全面。得2值啊，高點站，你竟然穿條 W，
但係而家 sell 得特別嘅。點解唔 sell 215X 咯？因為而家唔 X。咩啊？佢呢種我最係咪我諗緊？係。講起魔術有啲想食魔術。我同你講呢樣嘢，我將你個背面係特別咩落過一直達西嗰龍站嗰度嘅，我想燒直達西嗰龍站，點解你突然間有啲想食魔術，俾佢咁樣講一講。魔術食係平啊嘛！魔術中意食，我覺得魔術係食飯。我覺得食飯。我食過還好，真係好還好，嗰隻還好。喂，你問我，反而呢個站，我諗到呢個站少客喎。九箱啲乜咁品，又唔貴。呢度花生啲平。呢度翻去幾錢？咩嚟㗎？今次有講嘅，冇事。反正你知道啦，你現在沒說話。反正我不能吃，可以看個包係咪？沒有大人，我覺得那是給我喝。招標線係咁啊！真係玩爛招標㗎。如果開逢考啟水應該幾正？企起身撞得。唔係啊，撞啲字嘅。哇！但係點解啲巴士冇嘢？除非你個人高過架巴士個車頂嘅啫。好正常嘅啫喎。咁如果你就開個巴士企身，我真係睇你死，呢啲叫北京鐵站。呢高士德順。你明唔明嘅？哦。咁即係我覺得每人弱智到要自己企起身揼個頭埋去㗎嘛，我覺得係咪先？其實你弱智到咁樣嘅，我真係覺得好鬼唔好聽喎。今我琴晚翻到就瞓着咗啦已經。我覺得你琴晚6點幾就都冇食飯啊？有。今朝6點幾食咯。你今朝你屋企人唔叫佢哋都食飯㗎嘛？會啊。今朝6點幾起身食。唔係你叫唔醒嗰隻啊？定係老母叫唔好叫嗰隻？啊！我都想如果我係翻屋企唔食飯，食得佢哋會叫。咪第二朝先。嚇！咁樣你屋企咁？咁係咁啊！你唔真係着住校服翻？咩啊？即係你冇今日係咁。佢今朝初。我可以。我係翻到屋企即刻換校服，所以係呢件事係問題。咩啊？有一隻人係翻到屋企之後瞓地下噶嘛？唔係，我係喺班房已經瞓緊地下。唔係班房地下。我係覺得有啲奇怪，點解會有人中意瞓地下呢樣？唔係我嗰次屋企地下。我屋企地下還可以，我覺得 OK 嘅，因為冇瞓，我真係試過唔舒服嗰次。嗰次去 overnight camp 唔舒服，搭6:4一翻歸，跟住就即刻瞓咗啦。我知道有人咧係真係中意係瞓喺屋企嘅地下度。咁唔通你話佢中意瞓地下？係啊。OK 咯。咁你覺得有啲人咁咁我覺得差唔多唔係，我知咩事啊？死叉2收1啊！咩啊？唔係啊，呢度落條2收1㗎。我都知。我都唔知整幾耐啊要。好心佢就唔好2收1。工程強啊嘛。佢呢度其實可以整4線㗎。唔係啊，下邊兩條線出嚟，上邊兩條線出嚟，各收1。我知。道路設計出線。其實唔係道路設計前面整緊嘢。整緊路嘅，冇記錯。係咁，我講得嘅多數都係佢啦。我同你講樣嘢啊，我上次試過啟瑞2收1，呢度就有2收1。龍尾觀塘道嗰條橋，你雖然點解嗰次我出油麻地上頭搞到我自己遲到，我想呢條有個問題，點解 Winston 吹揀 CS？其實冇咩原因 CS 好玩咯。點解你要咁問咧？其實 CS 唔好玩，定係你歧視 CS，定係你覺得佢唔似電腦嘅人咧？咩啊？咁唔係㗎，其實 CS 亦老實講唔係好似。我都知，其實好多人都唔知，但好多人揀 CS 㗎，甚至話 Agent 都係 CS 㗎。Agent 即係唔好笑啊！係嘅，但我係覺得 CS 話 CS 係一個 interesting 嘅 subject 咯，我覺得比較。Agent 出教咩都冇用啊！咁係，即係我哋唔會以貌取人，我哋以成績取人，唔係以人取人。sorry，即係咁講。我諗過一樣嘢，不過應該唔係。但其實我覺得咁講。唔係，我有諗過咧 Winston 吹會唔會係因為佢所以揀 CS？不過諗下好似真係唔係。其實 CS 咧男女係half 左右嘅，差唔多。係
嚇，竟然黑㗎。咁多女仔揀 CS？但係我嗰班大概廿個左右，跟住10個差唔多 around 黑加減10%左右，黑嘅差唔多。有邊個女仔揀 CS？我都唔識呢班女。不過我唔知，我知大概女嘅其實唔少咯。咩班啫？鬼知啊！以前啫，我都唔知啊！我連樣都認唔，但係我知。我真係可以唔知，因為我唔 care，I don't give a fuck about them。就咁簡單，原則嚟係都點解我要關心人哋邊一班以前邊一班識邊個？我突然間諗到下，你嗰班啲人好似都唔係真係咁好，好似我嗰班啲人好似好啲。其實我覺得你嗰班幾歡樂，雖然我嗰班都歡樂。唔係，反正我覺得我嗰班好過你嗰班嘅。其實係諗下，其實係咪真係特別好唔喺度？但係我覺得最衰係咩？最衰我可以答你 G6係動物園，G3我唔識人。我最衰會擺16、136。唔係1 OK 㗎，1好㗎。所以2、4、5其實我都生存到。唔係1我一定生存到，點解一有4個我嗰班嘅男嘅上年即係咁我一定生存到。咁我冇乜。乜其實冇卡，佢卡去做咩啊？唔係咁早卡有冇做咩？我同你又唔使零曲加。我同你講樣嘢，你覺得1最難生存係 Form Tutor。Form Tutor OK 啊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冇幾心好唔 OK 嘅嚇。點講？心邊不 OK 啊？其實心雲真係5秒料人一次啊！而家係。我覺得心其實唔係咁慘。乜但心好撚煩啊！冇咁呢個真。咁你其他 Form Tutor 會覺得有一種發出嘅好撚煩嘅就係 Hillary 嗰個就唔好睇啦。Hillary 受阿 Kate Mon 嗰套啊嘛。Hillary 同 Kate Mon 好似佢哋兩個撈得幾好。係啊，如果佢兩個嗌大鑊咧，就好笑咯。唔係啊。咩啊？我有幻想過，如果 Hillary 同 Kate Mon 唔好幻想咁嘅嘢好唔好啊？其實好奇怪。如果佢兩個即係兩個搞唔掂咧，你知佢兩個嗰啲性格咧，如果一咩咧就你明我講咩啦？一反就反咯。係。哎呦！咪即係如果佢兩個夾到嘅就冇問題嘅。但係佢哋如果兩個夾唔到就真係。唔係，但係我覺得其實夾好笑。唔係，我覺得同 Extend 夾到都出事嘅。因為佢哋兩G6啲人其實講埋哋G7，我覺得 G7成個動物園咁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有個真嘅動物，同埋真係成班都係動物園。乜？但係你俾我揀2、4、5，我可能會揀2喎，反而。2其實我覺得還好。2我覺得 OK。我就2 OK 啦。唔係，我應該2、4一樣，然之後。你揀101好唔係不嬲都呢啲㗎啦。你想長多，你想長0.7定短0.5咯？兩架套卡。好似兩架成績變咗多卡 OK。哦。我想仲問你想長0.7定係短0.6？長啦。長0.7即係5218，短0.6就3200。唔係啊，長1.5啊。長1.5其實唔需要976A 塊㗎。你哋祝賀國慶。咁9年前，好彩9年前未出嗰樣嘢，所以如果唔係覺得真係，其實點解要呢個6 7 bring 多？你知我今日咧，我喺度考緊 cam 啦，6樓考你嗰間房啊嘛，地下有班小學喺度上 PE，你知唔知即係咩1、2、3、4咁樣噶嘛？7。係啊，即係其實個 1、2、3、4、5、6。然之後佢 Jeff 心喺度笑咯，然之後佢嗌3、4次，然之後 Jeff 心先識閂窗。笑！我哋嗰時上緊裝教，我哋冇喺度諗。Jeff 心喺度笑啊！大佬。其實我覺得一樣嘢㗎。佢入嚟做咩？佢又唔使停高間。佢要 cut 出去 cut 一間難 cut 㗎嘛，有機上叫你就難 cut 㗎其實。我同你講樣嘢。我覺得其實我諗機其實有得好，但係我覺得呢係有好有壞嘅其實。即係點解會咁講？好係咩話？係咩？好係其實呢齊真係有心教得好，即係我聽得明亦都。壞。成日叫死 S4。哦。
嗰年菲力生嗰時講得，菲力真係覺得啱作家係寫得成嘅。咁梗係啦。唔係，至少未有你見到冇間作家都知啦。唔係，但係其實我覺得 history 咪差唔多。其實唔係爭好遠。其實我覺得歷史，但係其實有幾多人同我一樣係只有同 hist 都唔想揀。唔係，其實我係覺得點解我要揀嗰時揀 job 唔想揀，就因為我 hist 真係唔掂。但係我覺得用緊嘅字就要揀兩科，但係亦都即係我有諗過 business，但係我唔想放棄我自己。至少我其中一個最有興趣嘅科作家咯，變咗係非常興趣。我係覺得作家係好嘅對我嚟講。其實係啊係，但係我係唔想揀。同埋我唔想見到 Felix，就我再見多一次 Felix。未必 Felix 嘅，可能係 Hodgson。Hodgson 我唔想入唔到嗰個心理。我一問落去，我覺得唔係咁，可能有 Sam Wong 噶嘛？有冇 Sam Wong 其實？好似冇 Sam Wong。有三班啊嘛 ，He's 三班都係 Sam Wong 咩？唔係三班有係三個國一咩？唔係國一咩？國一咩？唔係咩？我唔知啊。係咩？係 option list 喺我手上邊。嚇！你日日孭住個 option list？呢個個手插到夾住嘅。哦。睇下唔知喎。咁2E啲車咁屎啊！2E啲車係咁噶啦。唔係出咩 E6X 啊 ESU 嗰啲咩？E 有 E6X。有，琴日先出完。E 行得 E6X。琴日先行完全日 YJ926。2E 喎。係啊 YJ926 啊。History Felix 唔係兩班 Felix 嘅咩？唔係兩班 Felix 定兩班 Hodgson？嗰時唔係兩班 history 係嘛？兩班 history。我見唔到係三班 history，我唔問人嚟㗎，但係兩班 history。係啊？唔係咩？似係兩班 history。我睇字我係睇到兩班 job 係 two 啊嘛。係喎，真係得兩班 history。哦，唔該晒。我仲想笑呢個 Miss Yang，一直都睇呢一張係個男嘅，佢似香港人，但係佢生到成個亞洲人咁，但係唔似識廣東話。係一張唔識廣東話。咩啊？要試好簡單啫嘛！上次我擺咗個磁能線喺度，V 頭睇唔明啊嘛，即係唔識咯。唔係 V 頭應該識嘅，睇唔明嘅佢。佢睇唔明佢唔理啫。咁唔係嘅，我覺得一樣嘢嘅。即係唔一定係一個唔理，係 I'm not fit enough to care about it。點解？係我答49，我最唔想答49原因就係咁。咁死叉出名就係咁噶啦。咁好彩今日唔係星期五，你睇唔係星期五俾你實。冇講，我試過星期五答215叉出9個站。黐線！星期五答得215叉出9個站，佢都黐線。我記得嗰次係跟住一出隧道塞車。唔係佢星期五搭得215叉出9個站，佢係黐線你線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唔想搭鐵。你咁多出9個站，你唔揀你揀，你都好嘢。唔係直車嘛，我工人跟住我，我同佢鬥片㗎嘛。你搭啲啊？你搭咩？1A 都好啊。唔係分，同埋嗰時又唔係真係好快。你1A 轉唔知咩出去都好站咯。因為第一樣嘢，我兩年前冇咁巴交㗎嘛，差唔多2年前啦。我家姐去 cast trip 嗰時嘅事啊嘛。係11 cast trip。我家姐11嗰啲 cast trip 去大陸㗎嘛，咁我哋咪去九龍站嗰個直通車嗰個位置唔知乜周圍㗎嘛。原本我好似話 cast trip 冇得去雲南，跟住好似俾我家姐講點搞到冇得去雲南正嘅聽講。點解咧就搞笑啦？一 win 同第二個Timothy Choi 咁走咗嗰個，跟住咩？佢哋去行山嗰種嘢，跟住嗰兩個老師抌低咗班學生喺上面定唔知唔喺嗰種嘢。唔係，但係嗰兩個老師話佢哋超嘅，跟住咩玩嘢，跟住抌低喺佢哋山上邊，跟住就咁 ban 咗啦。係，我哋學到好弱智嘅。呢個就係一 win 同 Timothy 係。你咁講唔好似覺得佢哋嘅 style 咁。唔係啊，其實佢哋兩個對師嘅都係。Janice Chow 有冇教 cast？Janice Chow 唔知喎。Janice Chow T OK。唔係 cast 唔係 subject 嚟㗎嘛 ，cast 只係個 trip 嘅啫嘛，佢只係嗰嚿嘢。係。你要儲積分跟住先學夠嗰啲，所以點解你到 makeup 依家要去影相做下公式細呢啲嘢嘅啫嘛？就係。其實好深啊！其實好心招標嗰時就唔應該做真呢樣嗰樣。你唔停習又行唔到啲乜嘅喎，好難話佢唔停習。佢衰咩？
其實佢衰咩我都唔知。佢衰成咗都條線咩？因為我條線衰咩我都唔知喎，衰條線。條線衰嘅嘢又唔係多大嘅，唔知佢衰。應該我條線咪衰條線度咯。唔係即係，但係其實點講咧？唔應該存在，但係又唔可以咁講，呢點講？唔係佢係因為稱呼啫嘛，其實條尖都係稱呼我知嘅。係啊，佢即係佢畫錯嘅畫線咯。係啊，其實佢就咁塞加叉4 P 唔係 P 唔得 P 係清機度啱啊。我發現都係其實你9記嗰啲就係燒票咧，佢總集就係可以寫得，佢總集就2個字嘅字。但係其實有啲都係好騎呢，唔知係點寫。旺角柏景灣就寫旺柏㗎。旺柏呢個奧運站寫咩啊？奧運站係咪奧站啦，一定唔係奧站，係 O.K. 啊。東涌線嘅站唔可以叫機鐵站，佢冇機鐵，奧運冇機鐵，好似最飛咁樣。青衣站係清機嘅。但青衣站有機鐵啊嘛，奧運冇啊嘛。所以我如果奧運有機鐵，A21唔使搞。GTC 好似係地面嘅。係喎。係 GTC 嘅。但你而家奧運站係 O.T. 啦，幫你睇咗。O.T. GTC 係地面。地面 O.K. 呢度。真係叫地面。GTC 係叫地面。我得3個英文字。港珠澳叫咩啊？大橋又唔係大橋啊！好耐冇行嘅前位點算？港珠澳唔應該叫港珠啊？嘅大揾唔到。係咪叫港珠？好似叫港珠。花劍冇嘅。應該係港珠。我估係港珠。咁係因為佢唔可以叫佢做港澳，因為港澳就係個碼頭。佢會做。係，因為港澳碼頭叫港澳。係港澳碼頭叫港澳。咁唔通都可以叫咩？通宵轉車站。係我就叫 B64嘅巴士先存在過，但係我真係覺得呢條嘢嘅存在感日東叫日東。門東。東涌站叫東鐵。哦。係咪叫東鐵？東涌站都冇總站，就係 technically 啱唔係？171。係我411叉1。算得411嘅存在有啲。東鐵去東鐵。東頭。黃大仙呢啲叫咩？黃大。一齊你啊！東涌站中站嘅呢啲係東涌，咁東涌有咁多個總站去。原來東涌係叫東涌。我知呢啲要知。即係點啊 ？S1 東涌去東涌，東涌去東涌，經東涌。唔會嘅，因為九記係唔會有東涌去東涌呢？東涌去西涌。馬上6點22、23。你係咪跳車？定唔使？唔跳啊！呢個時間翻到去未必趕，我應該趕到7點嗰班車。呢個時間唔係超。呢個時間翻到趕到7點嗰班就 OK 嘅。哦，7.49 M。未唔係7點測試先。測試先6.9啊！搭嗰搭衫。搭嗰搭衫。測試先搭嗰搭衫。係搭嗰搭衫。哦，咁你等5個字。黐線，5個字。嗰個249叉轉車。聽下，我249叉，我應該搭到7點8。我7點2、5點50、6點50，你估有冇機會啊？有一件6點50應該得喎。我覺得應該。因為7點嗰班49咁出隊啱啱好搏到噶嘛，理論上。我打定輸數，幾搏到。好嘛？咩啊？你唔知咩 ？IG922622啊嘛。我聽到我都嚇咗，我打咗個突啊大佬！你自己寫炒威。可以唔係咁直嘅條線？咩咁直？ 249叉出嚟咯。
17分鐘，即係當你一個回車快啊嘛，成條線做完都唔使9個字。唔係喎，當你17分鐘出到去青頭樓啊，大球。你知唔知道咧？2497一圈，如果係一單 C 對站咧，其實係可以70分鐘話搞掂。但我真係60幾應該都得，60內就冇乜可能。唔係60內都得，好似聽講，唔係聽講有老試過60內60分鐘做完一圈2491次。我所以咧。C 一單 C。唔翻。但係我覺得一樣嘢，當你真係3個字出到青頭啦，咁你1905你有49M 你都唔一定過。1900 49M 啱啱好。1900你5分鐘出到。通常唔使5分鐘15，通常唔使15分鐘嘅出星途。唔係即係當啦，講唔切咪搭到清機，好似都唔得喎，清機都送尾。咁有中途跳嗰個第49。冇啊，兩邊一個上路一個下路啊。咦？49M 好似行強邊49M 行青馬㗎，一個上路一個下路。佢唔想搶249M 拍啊嘛。我咪行下邊。佢行呢邊，青馬真係242。行下邊啊嘛。咦？即係我可以沿途跳翻架叉42C 嘅停一區。我有咩必要行？我係可以跳叉42C。叉42C碼頭㗎嘛。咩啊？49M唔係行下邊嘅咩？49M同叉42C都係碼頭嗰邊㗎。42C 係碼頭，42C唔係長坑落嚟嘅咩？你啊，叉42C長坑落嚟，跟住翠怡啊嘛，翠怡啊，咁難過大哥。我知好似好畸形，但係佢點解我印象中係叉42C啊？係咪我記憶錯？我知叉42C好似一啲都唔差，但係真係叉42C。OK。其實1個鐘出到佐敦又 OK，唔係真係咁慢。我相信296D 同998C 1個鐘都出到佐敦。係啊！我相信998D 同296D 1個鐘都出到佐敦。未必。你296D 一定得。未必。唔同意。未必。你可以話未必，但係呢個唔係我度。你斜 M 街嗰度塞死都話啫你啊！仲有廣東道、彌敦道。唔係佐敦啫嘛，佐敦唔關嗰度事㗎。嗰邊開啊嘛。我話將軍澳出嚟嘅日子啊。你唔話雙向？咁唔係你話雙向喎？雙向佐敦啊嘛，佐敦。雙向佐敦。咁你有車，我哋計上車因為唔使貴等車㗎嘛，乘車時間。唔計等車，你九龍站出嚟1個鐘未必過到佐敦㗎。唔係啊！我搭過啊！我話佐敦上車起計1個鐘翻到上得，雙向左一定得，49得296D更加得。我試過九龍站上296D 10個鐘都未出到，咁抵你死啦！搭緊嘅架車，你搭215住296D 都快過296D。唔係啊，廣東道加彌敦道呢兩個站。乜嘢咁都叫你215住296D㗎？唉，215差。係啊。咪越塞。咩啊？215冇296D咁差。咪又係廣東道彌敦道。215咪彌敦道過去漆咸南。係喎，漆咸南。漆咸南一定快過彌敦道就飆翻落去。但係296D平。係等陣先，215住296D同296D嗰架。係咩？係。是但啦，我咪又係搭翻同一班車。唔係，唔一定，我覺得可能仲要快。睇你彌敦道嘅啫呢個。上公路有。其實係，我49日唔聽。係咪上咗3次公路？1次。上第3次。2次咯。將坑口1次。坑口邊度上過1次㗎？坑口直出1次。冇上公路。阿官商嗰條係喎，偉業街。嗰個偉業街上公路啊嘛。係，咁都係嘅。同佢差係唔遠。得拎公路啦。偉業街都叫半條公路，觀塘都落半條公路嘅。79係喎。如果冇月票，我應該會搭到79B啦。其實會，但係皇后山冇得航行，皇后山冇嘢做啊。193 079，又過唔到。咦？唔係？咦？有心冇落股嘅。過到。放咁耐嘅呢支燈，每支燈200，呢支燈都係食㗎。咁係啊，以前。好好。清富有冇嘢食？清富有冇實際食到？下7點。
翻到去都10點，食當收幾點㗎？我唔知喎。晏咗7點一定。入西水啊！入西水。即係其實佢虛線佢唔急啫嘛，佢俾架車閘你可以打油燈嘅，入西水咁就笑佢啦。我諗起我之前 Year 6 local tour 嗰個卡佬北角去海防博物館入咗東水，接同然之後酒店落港島，行紅隧唔行西隧，原因慳隧道費。你一轉東隧來回咁，你唔係嘅，咁我覺得唔同嘅。咁你作為司機，你係要俾㗎嘛嗰筆錢。你咩啊？咁嗰筆錢係要個老襯㗎嘛。唔係，我覺得唔會，永都唔會同你 check 你行錯咩啦。你信唔信？永都唔會懶得同你 check 你一架車要行咩路線，點解行錯呢啲？你問我年於食嗰時做乜我仲唔記得？記得去晒啲無聊地方。我年於食，我先問我先先。最可惜嘅係冇得同咩一東去西利。其實唔知點解咧，同咩一東嗰一年咧，時間過得好快，真係。我都覺得我好想對，我想上翻咩一東。你問我都唔知點解覺得 Year 8過得好快，係我都覺得好快。係過得好快，唔知係咪因為我想上翻咩一東。唔知係咪因為本身我哋嘅 Year 9成件事唔同咗啊，覺得 Year 8係過得好快。係，我好想上翻咩一東。你問我都想，所以其實你問我點，你有時會覺得我望住同埋我以前嗰班真係，我上年嗰班真係幾好。同埋我覺得你冇咗 Lester 其實你冇咗好多嘢。即係你問我佢係咪？又唔係關 Lester，但係我覺得佢其實 Lester 一定唔會係煩咯，佢一定唔會係煩嘅。唔係，我覺得有時佢有啲煩嘅。我唔覺得係。at least 我係咁樣，咁我覺得人與人其實呢樣嘢有分別先。即係佢唔係煩嗰隻，煩嗰隻係幾條過。應該佢有時可以好咁煩，但係喂 accept 嗰種唔係真係記得我嗰種係認真嘅煩咯。即係我淨係覺得咧，如果 K， 我就想講 K 多同 Hillary 呢兩個性格咧，加埋一齊反咗咧就好笑。我唔想睇佢反，我唔想次次去9G 6上頭，經過9G 6好似有浸。咁你可以唔火藥味做咩？我覺得咁舊嘅蛋啊！笑。咁你可以唔經過9G 6。咁我上堂嗰啲9G 6上堂都係要上堂㗎。咁你第時即係唔好要去呢個。我有一堂要一個 single 要好似 Jasmine 啦。當嗰時我真係因為我真係實上你有冇同學即係自己嗰度上？有冇你有冇啲同學佢好彩可喺自己度上？有一堂好似一個德國面咧，嗰堂咪有部菠蘿喺入邊你坐。咩啊？有部菠蘿喺床入邊，我唔知點樣睇唔到。我哋睇到菠蘿。我冇一堂係自己間房，我好似即係除咗都唔多㗎，除咗就係嗰啲 office 嗰啲。但係你問我啦，但係講翻呢樣嘢，我有時我睇翻嗰條依嚟最後嗰陣中止嗰條，我真係覺得真係歡樂㗎。你如果我當時成班有啲人睇得歡樂。我係唔明點解嗰陣時有個突然間出咗個 policy 係話咩中文 form tutor 唔可以教住自己班中史，呢樣有啲可惜。咁係咁㗎啦，但係唔係咁又咁講，如果係咁，我會就係因為咁，我先可以有唯一有嗰陣時，但係呢一方嘅同真係歡樂㗎。算啦，呢一方 form tutor 好，我都想係你嗰班好咯。係嘅，我班係好笑嘅 ，Jasmine 咧梗係唔差。佢唔差，但係你唔會有呢一方嗰種歡樂嘅陣都佢係超，但係你唔會有嗰種歡樂感係唔同嘅。係唔同，但係都 OK 嘅。我唔會介意，我唔會話佢差，但係你問我呢啲有冇好差？你問我你問我 Jasmine 係咪差一定？但我會想讓一啲嘅話，我覺得佢似會係肯定會理啲。Jasmine 都似係 care 嗰個就咁超嘅喎，我覺得。你 Jasmine 有啲似即係我今日同我媽嗰時生活中 Jasmine 有啲似啲幼稚園老師。其實我真係我入到星湖夠7點未？未夠。如果6點59呢啲啱啱好邊度上到嘅49M？我都希望係。真係49M唔使行翻出。係你報佢7點之前翻到去嘅啫，雖然冇乜可能。青衣都得半個鐘，而家都33。1個0。哇！咁冇。係
行翻出去咯。係你行翻出去，我估其實如果你冇啊，190行翻出去都冇可能過到翻嚟嘅，等到25分咯。等到25分。我一定係，因為差4次都冇，所以我一定係咩㗎？呢家係114應該冇咁急。我記得2班通常冇人咁飛一班，至少嘅依家係差啲嘅，我唔知大家點。係。其實你呢班就係嗰班社會㗎嘛。係社會㗎。係咧，又話一定買升級車。唔係，但我咁多次我熟過，我估得依家差嘅日子都會升級嘅喎，除咗今日之外，我見過都。唔係，唔好咁講，依家差升級率係真係高嘅。屯門公路交通擠塞。廢話咩？好彩啫。唔係啊，你唔覺得屯門公路交通擠塞好似廢話咁好嘅咩？唔係，你想唔想知點解佢買呢個位？有原因嘅。俾啲知你估唔估到啊？俾啲車行大喇咩？唔係，你擺得呢個咧就係好明顯，想叫俾啲車行屯赤青馬屯赤你戇鳩咩？有冇？真係有嘅青馬屯赤。會㗎，好過大欖。我咩啊？之前有一日之前有一日大塞，然之後乘記叫全部車行屯赤青馬啊嘛，包括部656嘅。我同你講樣嘢啊，啱啱有部全港版617好似覺得怪怪地嘅。咩啊？全港版617 TG124好似。我諗到個講唔1A車嘅1A車係全港版，咁我110係好似唔係TG124。咁其實呢條線都唔係好耐，係想像中咯，實際上其實話係啊，可以問啲情況。係算咗全港版啫。咁冇491會唔會唔係開7.7嘅㗎嘛？定佢多數都係會唔會有翻咩7.3嗰啲嘅？佢嗰個大公司版。7.4、7.3會唔會有翻呢啲？冇啊。冇唔算180、190、1930係。點解清楚呢個位可以咁嘅？因為行出啦243M算啦。係243M轉424。我唔會想鬥你嗰架嘢，你嗰架應該都轉唔到。但係其實我鬥1935嗰班，我都幾大機會。啊唔係，等陣先，2497係1910啊嘛，係嘛？2493唔係1910，係1910。哦，好啲，我爭啲諗錯咗，我哋1935嗰班咁嘅死架。但係其實1910我翻到去都唔做。咁買嘢食。好肚餓，買嘢食。係冇行到出肚，我都想翻屋企。咁你啱啱好？其實你長安落到。其實係長安可以落，係長安你等於好頭。你講得好肚，我諗起平時差唔多每日5點幾，跟住他就會 send 一句話俾我好肚。唔係，跟住如果佢係留喺學校嗰啲日子咧，佢一收到6點多啲咧，就會 send 一句話咩好肚好攰。超過同我差43分鐘。你講行咗出去？唔係，就咁 ETA 3分鐘。佢嗰個24分鐘星途，我哋29分鐘先翻到星富。你喺出邊落趕唔趕到？都趕唔到啊嘛？你出邊落，即係唔係星富嗰段？你喺門口星途上一個站叫咩啊？青唔知咩？有重合站㗎嘛？嗰度長青。你講長青嗰邊。長青總站。長青總站你應該爭佢幾多分鐘啊？長青廿路。邊個廿路啊？20分鐘。我哋？係我哋有。咁冇啊！你23啊，差4次23啊，爭3分啊嘛。係。都係5分鐘啊！長青。長青都係3分鐘。都係5分鐘㗎。哦，搞笑。唔係你，我當你2493你覺得星途要幾耐先到達嘅？10分鐘。10分鐘。快嘅唔使，慢嘅咪12。嗰時都直接站嘅293。
入總站，但係出邊嗰個。出邊嗰個。咁我行翻入地鐵站，當你你過對面你有89B 咪上89B 啊89B，你咪再轉咯，大師。我覺得鐵快過喎呢個 case。咁一定㗎，睇你係想要平定想鐵啫喎。我想翻屋企。而家你要食魚翅？而家以前都係成日都同佢坐嘅，無論係 U7 定 U8 都。成日覺得突然間你係咁講呢啲 topic，我哋大家覺得好有回憶。即係你講一發現唔知係咪 U8 過得太寬啦，我係真係完全係咯，我係對 U6 之前嘅都冇乜嘢。所以點解你？所以你同我講嗰張相，我真係諗你嗰個邊個嗰張相係咩事？拉其實唔係啊，反而你唔係你點解好耐冇同我對坐有啲奇怪？已經唔係你咪慣咗啦，已經慣咗同佢一齊坐。我唔慣同一個人坐，冇呢種。2年，我差唔多有半年都係同佢坐，所以慣咗。咁唔係。咩啊？以前 Snapchat 成日喺度鬧㗎嘛。我知，但係真係你問我就想同一個人坐嗰陣時，我係有嗰個 feel 㗎咯。我真係，但係真係外國就咁樣。唉，我其實呢個對我點解查到嗰張相出嚟㗎？你問 Raven 啊？唔好問我。我 Raven 真係得閒嘅啫，而家啲人真係專心上網炒呢啲相。知 Raven？唔係佢根本就係想炒呢啲相出嚟做。唔係佢唔係特登炒你嘅。炒。我應該係咁啱見到你，但係一定唔係咁啱炒。但係我覺得佢而家咁樣描述呢個 narrative 方面咧，有咁慢嘢多過我。我唔信佢會特登就睇嘅呢啲相。甚至你問我，佢 send 呢張相出嚟，因為其實分分鐘咧有一張相係咩？我同佢一齊，不過即係應該就唔會講。但我其實我係咁諗。希望其實我相信我，甚至話大部分人 U3 嗰時個觀念都係唔同，係咪先？即係你開始多呢啲應該一齊男同女唔可以有 interaction 呢個嚟到 U4、5、6先開始。咁啊係。即係其實我覺得甚至話唔使咁認真咯，成件事係，你明唔明我講乜？其實冇人認真過，係嗰個，我哋都係講笑啫。其實冇人認真過。個 Jackson 咧，今日一上 topic 咧就行入嚟話，你同佢女嘅唔知做乜，跟住咁認真。我咁 Jackson 一齊啊嘛 ，Christmas 嘅生日。咁我就覺得屌你一張相點解咁認真？唔係嘅，咁你問我 U3 嗰時，我相信你同其他女嘅同學可以有 interaction。呢個生日冇。咁咪你都唔記得咯，之前有係咪先？冇問 U3 有問。你對 U3 有冇人做？梗係冇啦。你問我 U3 Form 2三年呢個真係記，因為我真係 U3 諗下先 ，U3 我好似記得，我真係唔記得。Class teacher 反而記得，人真係冇咩人做。其實你哋除咗邊年 reference 嘅版，即係唔計今年。要啊，我要啊。雖然就係連住嘅，即係邊個先覺得慘呢件事？哦，又唔叫慘嘅。我 reference 份人真係差，我覺得。其實 reference 份人唔差。嗰份人差，但係你真係即係點講？唔係咁差咯，係你唔好錯，只可以咁講。你問我係咪真係介意佢嘅位，甚至話我覺得唔係，亦都冇所謂。只不過就係避免全部人以為我同佢有嘢，跟住先有個 narrative 話。咁呢個係 school 啦。係。應該真係咁講，呢個就叫 school 啦。我覺得呢個係避無可避。避無可避，今日做唔做嘅啫，我覺得有啲嘢唔想俾人傳到。係我 Year 7已經開始啦 ，Year 7第一個月已經開始俾人傳我同佢一齊啦。又唔同嘅，咁我又真係冇錯，係 Year 7第一個月。咁第一個月咯。佢啱啱入嚟第一個月，應該冇一個月，嚴格嚟講冇一個月。唔係，其實你問我係咪真係好在意咧？其實真係。我係嚴格嚟冇，都唔即係冇一個月。但係我覺得樣嘢，我其實唔介意同 Raven 一個，真係覺得誒做個 friend 其實亦都唔介意交流。我絕對唔介意同佢。但係你問我，其實如果係咁，如果唔係 Raven 啲人心啲係好兩極化，我覺得呢件事冇咁傾咯。你唔覺嘅咩？一係啲人好中意佢，一係啲人好中意佢，一係啲人好憎佢㗎嘛？你唔覺嘅咩？我基本上 U7 同你差唔多有一年都係俾人話緊我同佢。但你，我覺得一樣嘢㗎，唔同㗎。咩啊？你唔會話佢人憎佢㗎嘛？即係唔會話我邊個係佢？
他係啊，即係你每人唔係都有人憎佢，有人覺得會覺得佢煩，但係我覺得 Raven 嗰啲真係好憎嗰種。咁啊係，所以點解我會覺得同你但係同 Raven 識唔係其實唔係咁衰，佢唔係真係衰，但係其實好多人覺得，即係你問到佢係煩嘅都好似 Joseph，但係你問我係咪真係一個人做人嘅失敗，我真係有興趣嘅。所以其實但係他係真係好啊，真係好。咁唔係咁佢本身有功能，但係 Raven 做唔到呢樣嘢啊嘛，所以唔停咯。咁你邊個揀我成揀他？咁係其實俾任何一個，全部無論係咩，基本上好多我都係係咩人都係會咁揀，但係未必嘅。大部分人都係樣算即係我覺得90%嘅人都會係寧願樣嚟講，其實如果嚟講，我真係覺得唔係得，咁樣唔好有大學有靚嘅，咁樣真係我覺得唔好咯。唔係都知話我又唔係有嘅，你問我又唔係以貌取人，都有咁啊。你再講樣，我覺得呢條片唔出街。冇所謂啦，我唔信任1個鐘係15分鐘。咁我又唔見你嗰時907D嗰條片咁介意，係咪先？又好似係其實。甚至話聽到咁樣點都聽到有啲爆串㗎。咁啊真係。其實948真係49倒轉咗就冇升到90。係啊。超！咁我見到要帶948E啊，948E跟948嘅。我唔知點解我係想搭埋948E。你唔好同我講咩唔停西隧後呢種語字嘅。停。948。會停，會停唔停？啊係。停單。即係你問我啦。講翻我啱啱講到咩啊？但係其實你問我，其實我都係唔認為呢份人有咁多人咁識。但係如果我唔持有呢個，還好，我真係覺得還好。我覺得同一啲 E 人相處，你問我同一個 E 人相處，我覺得有啲辛苦。其實呢樣嘢，其實佢好 E 咩？唔覺。你問我係，我唔覺佢 E。其實我唔係 E 係 E 啊，但係唔會好 E。我覺得頗為意喎，你見到次成日花池冰好似成。其實咧，你架342C咧，而家先喺長坑好嘅啫。係啊，但係我要，唔係我哋要兜長橫。唔好唔記得，我哋要兜長橫。4C長坑過長坑係長橫前少少嗰個。係啊。咁我咪可以長坑跳咧？可以，不過你對稱唔到個。因為342C 唔停對稱嘅長坑村。哦。咁算啦，除非你曉峰園，但係你曉峰園你未必。車喺度。咁快？而家46咗。我完全唔知發生咩事，但係我哋啲車喺度。咁如果嗰班948E落到去清機，我覺得啱啱會送你150。啱。你睇㗎？知啦。但係他真係咁 E 咩？你問到其實唔係有啲 E，但係你問我係咪真係去到極度 E，但係唔係，但係可能我就好多 I 人㗎嘛，我諗呢個亦都係一個possibility。你上年嗰班啲 E 同 I 都真係兩極化嘅。係直頭好嘅。咩啊？你上年嗰班咪 E 嘅一班 I 嘅一班咁樣咯，佢 Raven 咪喺中間。其實 Raven 唔同埋 Raven 都算 E 嘅，你問我。咁啊係，但係佢算唔算又唔算融入嗰班？佢係 Fennis Choy 嗰班。佢係融入 I 嗰邊。係。咁唔係，咁嗰班 Fennis Choy 嗰班就好憎 Raven 嘅，就係即係點講咧？我認為佢咁咩？我呢個 Raven send 俾我嘅，唔係我 send 俾。我睇得出呢個 profile picture 一定係 Raven。咁你問我？但係呢個表情都幾搞笑。其實講翻 Raven 其實如果唔係佢咁多人憎我又覺得我唔需要對佢有嗰個 feel 咯。即係如果唔係，如果我人唔憎佢，就會俾人 ship 得好多嘅話，我覺得我冇必要咁樣做。有時係咁，你明唔明？如果唔係，點解會出現？點解會出現？今日都仲有嘅嘢。今日昨天勁咩咧？你問我一個禮拜都冇收到咁多 WhatsApp。我一個禮拜佢好濕量同你，即就係你同佢一定咁濕量。即係唔計我個 contact 啦，唔係我個 part，即係我同你同我同佢比，分分鐘我同佢多，因為我同你多數係 voice call。其實係，甚至你問我同佢少啲用 voice。咁條4C 要嘅都係長坑開嘅。係啊。
咩？我同佢唔係冇 voice call 有，但係少啲咯。邊度係長亨總站啊？前邊咯，我前邊，即係其實呢呢個個站，叫空園，跟住長亨村停車場，跟住我係應該下站落。長宏咯，下站咪長亨村停車，唔係下站係長亨村，後邊有嚿嘢仲停車場前面嗰部係停車場。如果我約去長亨總站，應該係長亨總站長宏咯，我唔應該停車場落近啲咧。如果係長宏咯。長亨總站喺長宏咯，咁同就好似去天富總站一種負責。但係你落翻嚟嗰陣，你呢度落咪同站轉咯，係咩？唔係咩？係落翻嚟同站噶嘛，除非你話唔停。好似係停過呢個長宏就直落嗰度落嚟。但係呢架你想翻？我想翻屋企啊，唔係想翻屋企呢度。呢呢就唔係屋企，同埋亦都唔好少多。但係其實我同點講？其實咧唔係好長運，直落風船喎，咁成日嚟嘅。但係其實我同他，我都想我同他可以講咁多嘢，但係係有啲奇，你即係你碌嘅，其實可能都仲係近。問下先，你見到啱啱碌咗好多都係近人，我唔記得，我仲有15分鐘喺車上面出嚟。我啲譬如熱氣㗎，甚至有時覺得。可能你，我覺得其實一個重點係你依個，即係你同人嘅相處係咩？係少少咯。你問我係咪依人，我一啲都唔係講。你問我係咪啲人，其實我唔知。我都唔知，我係好睇情況嗰啲。其實點講？好多人話中間。唔係，我係。但係你問我係依唔係，我可能偏。你問我係偏愛，但係我通常我好似好多我唔俾嘅意見咁，我好多都係好兩極化嘅啫嘛。即係你見到有時天天地，有時好似即係唔出聲咁，其實係好簡單嘅嗰啲嘢，但係但係他唔係一個難相處嘅。難相處，我覺得難相處。咩啊？我 U7 第一個月都覺得佢好啲嘅。我唔係之後同佢慢慢相處下先 OK 啫。我唔認同於佢難相處，但係你問我同佢相處會唔會有時覺得唔適應，我覺得會嘅。即係咁講，你其實你同佢哋熟咧，你會發現佢唔係真係你想象中咁易。但係我係呢明，我係唔中意嗰啲咧，點講咧？即係嗰啲咧，老師喺度講嘅係咁岌頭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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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嗰啲。楓樹嗰個體育館係要轉左，之後轉右落翻去嗰個。我先有埋喺度。所以你191一定得嘅。唔得，我食埋嘢再出去都得。係搭唔到4個 M 出去啫，唔知行路出去。行路出去。先講搭係424行長安唔係咩？我啊，我一定係行3個行出去。我覺得除非你話有啲咩243M。243M 係咪停青富商場243M 都唔入青富。243M 唔停青富商場。243M 都唔停青富。停青富。美景跟住美佢又佢唔停青富商場個站其實有幾多條線？乜青富線咯？我以為243M 出到嚟係會停青富商場。243M 商向啊，唔係243M 翻嚟已經要停青富商場。哦。所以話佢停咯。點啊？唔夠講，好嘅。所以反正都係搭個班車。1910翻到沙中，我估194左右。唔係喎，好似條 E42嘅物體喎。咦？我係條 E42嘅物體。你睇睇 E42要行翻出嚟呢條大馬路。243M。243M 行翻去呢度。係，因為佢停長安。咁你不如話42M，嗰度42M都停長安。42M 唔入美景花園啦。42M 長宏關我咩事？長宏馬我上面啫嘛。總站喎，咁我喺青富喎。又係。150掛。使乜掛啫？應該係。呢啲車爛啦。唔係，喂，白變出嚟咁咯，可唔可以講朋友？咩啊？2493 E6X 嘅咩？可能你問我。我上次搭係 Y 牌嗰隻 E6X。你講友誼嗰隻定黃柱 Y？友誼。上次搭係友誼。其實你問我啦。YL。
其實我覺得論舒適嘅話，其實應該邊百好過咗。差唔多，我自己覺得差唔多。因為你有時想瞓，你想靜少少，其實邊百係唔差嘅。即係我覺得佢會錯啲，但唔係講笑。咁你不如話坐要40分鐘會舒服啲。冇錯過，其實我都冇錯過，係我想坐。你先前啲法我冇錯過。我想坐腰48嘅得唔得㗎？佢應該都唔會睇呢個片㗎啦，亦都唔會睇到咁耐啦，係咪先？甚至我佢睇到你呢個位，你都聽晒前面嗰句嘢啦，好笑好笑。幾點？50幾啊？而家54。54。呢度佢點樣翻去嘅？係咪都係？兜大圈都49。哇！我突然間咁樣成日咁樣答一次，我冇想再答948E咯。突然間對948E冇乜興趣咯。其實你呢個係第25個站，清富一係第38個站。咩啊？仲有13個站。係我哋25個有啲出嚟復半啦，復半啦，復半啦，正常啲走。咁咪有聽？係咯，3個站咯。黐線。我突然間覺得我係咪唔應該嚟？我突然間發現呢個唔係個應該值得開心嘅一個字語，呢個係一個地獄嘅地方。E4E幾點有車？長乜啊？長坑。長坑。廣博康啊嘛，長坑0、13、33。13講唔到，33我得翻249嘅書。係咯。況且要兜大圍道。大圍道好屎嘅。慢過249。啊，個下你青沙，佢行成隻仲得我讀嗰兩嘅啫。但係你249差唔多得。清富有冇嘢食㗎？清富有冇商場㗎？即係清富商場係商場嚟嘅。我唉，唔緊要，好彩你冇電腦，真係頂唔順要。咁都得。你聽先，喂，他有時都會 send 啲奇怪嘢出嚟。但係你問我佢嗰隻奇怪唔係你嗰隻奇怪啫嘛。咁我都知佢唔係嗰種奇怪。如果佢係，我覺得應該幾恐怖、幾核突、都幾唔相信啲咁嘅人相處咧。咁未必㗎嘛。咁可能有一日我會收到一個咩他聲，即係我唔想知呢樣嘢。我都係收過。你收過想咩嘢？唔知邊個攞佢個電話去亂打啫嘛。哦，咁唔係。應該係 Winston 吹嚟嘅。唉，Winston 吹唔係咁㗎嘛。佢自己想㗎嘛。係，咁又唔同嘅。我覺得有啲嘢唔關事嘅。佢想。你覺得 Winston 吹係咪真係中意？定係都係俾人玩？唔係，我覺得 Winston 吹個處境應該同你差唔多。其實係，應該係。我感覺上佢哋以 interaction 同我感知上，我真係差唔多同佢哋嘅，但係你問我係唔想同啲人相處，甚至你問我唔想同人相處，除咗好似你咁樣花膠飛到真係已經係，我真係唔多想同人相處。其實係自閉症、綠衫貓，唔係話綠衫貓，但係呢個就嗱你呢個自閉症。其實唔係咁講，其實香港好多人都有自閉症㗎，咁講其實好普遍嘅，我覺得甚至唔係巴唔發搞呢樣嘢㗎，我覺得係。甚至你問我，唔係係真係冇同他咯，好似依家係太青衣嘅特大觀塘嘅。規則咁啲嘢。我唔出。都算跳到嚟嘅呢個站。哦，咩啊？跳到車㗎，原來呢個站，但係我唔知。對面咯。唔係啊，對面嗰個青衣，翻青衣。呢個係長坑喎。但係424長坑，但係嗰對面差424長坑喎。嚇？唔係，我知點解係。逆走兩間。因為424 X424咧，青衣調轉嘅。我知咩事？唔係424咁左轉上翻橋，翻長灣上橋。唔係，一定唔係。424翻，唔係我呢個424長坑，即係嗰邊落嚟深開翻長。唔會 U turn，行上邊嘅嘛，但係424唔行上邊，唔係行嗰個咩長康村嗰個位，康乜樓嗰度上去啊！同我哋一樣啊！唔得，我覺得青衣真係好亂，青衣唔亂嘅。我想知你問下青衣居民。我唔識邊個住青衣。
換進取。咁佢都唔會搭巴士，佢連會佢都連948E都唔搭。咁邊個會搭啊？咁咪你問我，如果我要從佢嗰度去 Rise， 我覺得一定係948E到咯。咩啊？之前 Vanessa Shaw 問我佢同 Nicole 去點樣去 Rise 啊嘛。我諗咗好耐。9687。我淨係搭咗佢 A12。咁啊，我有諗佢110嘅，諗下好似冇對路。然之後就搭咗 A12。好耐冇同過他啦。但係其實我就即係講起嘢，其實我覺得好奇怪。有啲人成日話花膠有自閉症，其實我覺得我唔同。未必咯。其實我唔同意。咩啊？之前有人話咩做花膠就唔識唔到女啊嘛。其實我覺得甚至唔同意。其實本身會唔會係因為自閉症？其實有人講有個醫生類似醫生嗰啲講法，因為自閉症中意有規律嘅咁，其實巴士類似係，所以其實啲有自閉嘅人會比較容易中意巴士，而唔係花膠有自閉症，所以其實成個嘢相反嘅，我覺得係。有。屌你聽會有嘅，可能真係咁乜鳩。咁你想做乜咧？聽會先分別。咩啊？以前成日俾個他啦叫醒。係咯。點知咩上堂啊嗌聲喎，有啲煩，但係又點講咧？唔係煩嘅，即係有時一種關心咁，我哋係為你好嘅，我覺得。有啲串，即係其實想同你當你係 U47，你有幾好喎俾女嗌聲，係咪啲奇怪？我明到呢啲人咁諗法係，我覺得係啲人係會咁諗嘅，所以啲人會覺得，如果我唔憎 Ravens 就代表我中意佢，所以我而家唔可以對 Ravens 有任何嘅好感。如果唔係嗰人哋就會以為我中意佢。唔係，但係有時未必㗎，即係好似我咁，你朋友冇朋友咯。咁你講你有你講，我有我做朋友，係咪先？關你咩事？我可以煩㗎嘛，我唔可以去到邊個243咩牌價開幾點？I don't know。上對個加唔搭得係咪10分啊？20分價㗎嘛，243係嘛？243唔係15嘅咩？咁密嘅咩？唔好意思啊，10跳20撞食時點9分鐘我上唔上到去？你發夢應該有。9分鐘。表列唔應該咁密個，表列15個、20個已經。嗰9分鐘上唔上到去？清庫再行翻出美景。你不如行。冇乜可能係嘛？你行出大馬路清庫，大馬路美景好過。一樣。其實係。會一家。係一家人，我知你想拎嗰張圖出嚟，但係唔係，但係真係嘅。如果你當你係 U47咁講，我真係會講嗰句咩？我真係會想講嗰句話你有幾方可以俾女叫醒啊？呢啲嘢唔係你擁有。即係我覺得呢個唔係擁有，但係如果啲人會拎嚟扭曲㗎嘛。咁一定㗎。咁其實咩即係我同佢搭同一架小巴都可以俾人扭曲啊！雖然呢個的確有啲容易俾人扭曲，即係我自己。如果我自己，不如問你啊，你同佢係真係分開坐定係真？我覺得唔係話唔同。你一齊坐就好容易 reaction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正常。咁首先佢哋冇人知道我係咪一齊坐，同埋我同佢一齊坐有咩問題？冇話有咩問題，但係好容易產生誤會咯，冇得。喺學校都一齊坐啦，唔爭在啦。咁係啊，係學校你張台可以台中咩都過嚟，但係你車上兩張凳就兩張凳㗎啦。冇人等㗎。即係我唔認為有。再近啲嘅都唔係好事。首先我唔認為有問題係件事，我係認為呢個會引致人哋嘅誤會多過我覺得有問題。咁一定㗎。我都係嗰句，你有你講，我有我講。但係你唔係同人嘅，我成日啲人就係喂。係啲人講下，發現講唔過咁就唔會再講㗎啦。我寧願咁唔係只要你唔同人相處嘅時候會俾人講㗎啦。其實我知好似咁講，好似我好似點就係我係。咁如果你學校唔同人 socialize 咁就等於你冇返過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其實我都認同㗎，但係嗰時啲我份人又唔係識到朋友啊，點解我都冇熱曬氣49A 呢樣嘢爭啲。49A 咪就係49A。哎呀，我想揾日搭843蛇係石嚟嗰條係咩啊？
P 啊 P，啊，我係做幾個分啊？邊個 寫400？唔知咩水嚟嘅。佢問我點解我今朝撳1A 嗰個位 K 要撳嗰個站，其實我就隨便撳嗰個站。哦，可能佢住碧華。唔係人哋應該讀喇沙，但係我唔係啊，我隨便撳個站就屌，下次都唔夠膽撳啦，黐線。所以話點解？梗係你求其撳個站，你知我自己如果1A 求督個站咧，我係會督九龍城轉車站富豪東方酒店。你要去唔係，好似有機會講到而家幾點？佢開1910啊嘛，我哋部車190，嗰陣4A 有價。43A 嚟㗎。3A 哦，sorry，我錯。43C。我哋係咪啱啱喺經過嗰時我哋見過佢？應該唔係，但係係咪呢班咧？應該前一班啊。唔係，我覺得係同一班。43C 唔係密車嗰啲，絕對43C絕對。你記得我哋啱啱上公路嗰時見到一部43C喺係維港，但係我覺得係同一班。咁快咩？係有夠。即係應該話成日都有咁快。如果佢差唔多，即係如果佢差唔多開嘅，應該係嗰班。我見未開燈，但我知一個人1零金碟嚟嘅嗰個。未開燈，但係通常43C維港灣都係開車前3秒1分鐘先開燈，因為冇人。做乜鳩？俾佢過，不過佢唔過，我哋過。定有搭249M。係我哋249M，我哋即係我都係嗰句熟249M、你竟有冇出世食過？食燒賣，係有啲奇怪。其實我見過幾多架948啦已經，我對頭咗幾多架948長安。就係咁948就係木車啊嘛，我覺得好現實嘅。咁啊係。咁948真係多行嘅話，你有冇試過俾女嗌醒？未？唔計 reception。reception 亦都唔會嗌醒我，因為我亦都諗唔咗係reception房瞓覺。我唔呢個問我。女係即係唔係咩咩一東嗰啲唔計啊？我啲同學咧老師其他同學冇乜印象。I don't recall any。咁啊係。咁你嚟講其實好正常。咁我等先，其實我搭243M冇用喎，好似諗下。長安都冇夠。係諗下，我搭249M好似冇乜用，唔係243M好似冇乜用。243M我都係最多轉 E42，但係又冇車咁，我轉嚟轉就冇咩。等陣先啊！轉 E42應該都唔夠。青州唔會塞車㗎嘛？唔會，除非落大圍個出口有機會。如果八爪魚都管。因為你田心定係邊一個？田心。哦。頭上大圍站啊嘛。哦，咁有條 OK，我諗得過喎，比起等叉4 2CBB 嘅。原來青浦商場間實際喺度，喺青浦商場間實際青浦商場都係，好似廢話嘅，非常之係。唉，我覺得第一次嚟青浦有一啲咁隔涉嘅位。好似好凍咁啊！呢架車嘅冷氣同出邊差唔多溫度。唔係，呢部嘢其實唔差㗎，都係嗰句。你信唔信？我一間開 WhatsApp 咧，會見到10個 Tarala 嘅 message。唔止10個。喂，好串啊！咁冇話有問題嘅，我冇話過要串你。唔係未必嘅，通常應該10個左右。真係好對好人。唔係佢，唔係，但係佢 send message 好多數。我收過好多次13個。貴啊！好舒服啊！呢個冷氣黐線多涼爽。呢部車真多數唔會，多數係唔知點解佢成日都係13個。唔係真係咁啱嘅。我收過最多都係20幾個次。你問我一日都唔知有冇20幾個 WhatsApp message。我一日可以100幾個。咁啊，我嗰班靜嗰時，我一日就得嚟嗰啲都冇㗎啦。咁我可以一日有100幾個。100幾個都係佢。我試過一日即係清富美食店究竟有咩美食？我試過一日0。係到。我試過一日得10個左右嘅。到。誒，係4個M 保住係嘛？